好想去旅行。哇！做咩腳軟啊？冇事嘅，你咁高。高先你想轉身多啲喎如果係好似你咁樣咧，就但係我係咩叫如果好似你咁樣啦？唔係。你睇我即刻扶到幾層。其實我好驚，我驚跌啲嘢落去，咁樣咯。哇！呢個幾好。去翻你個身嗰度。係啊，去翻呢度 OK。我要再低啲喎，安劈馬。我真係好想去一次睇極光。去咯。好貴啊！但係去北極，我有查過，大概淨係3-4日就2萬幾蚊，大概。但係我覺得呢啲係嗰啲人生 checklist 啲人。第一個極光啦，第二個就係紐西蘭啦。我都覺得一定要去紐西蘭。我想我以前追星啊，咁係追太妍㗎啦。咁太妍嗰時候 I 大家有冇睇過？係啊，佢就喺紐西蘭度拍㗎啦。咁樣就哇，好想去睇一次。之後同埋我係好中意睇魔戒㗎啦。OK， 大家有冇睇過魔戒啊？咁魔戒其實都喺紐西蘭拍啦，係啦。咁基本上咧，其實魔戒係等於呢個紐西蘭國家地理雜誌嚟嘅，係啦。咁所以我都好想去睇下。去朝聖。係嘅。我跟你看一走。睇住。係要較暗啲先出。我知，我都試過好多次，可以再暗啲。太暗啦！咁先有個 depress 嘅感覺。OK。係。大家有冇睇過雪？雪？我就睇過小雪咯，未睇過大雪。我都係小雪。我都睇過小雪喺圖書館。屌你！所以另外一個咧，即係北海道都想去一次，就係冰天雪地係咩感覺？有好多地方都想。一定要去北海道先睇到冰天雪地。我都係嘅。翻大陸都得，黑龍江咯。但有 feel 啲啊嘛，日本落雪。係啊，即係唔同噶嘛。乾淨啲好似。係咯。係嗰個人文氣息啊。個文化問題。係啊。OK。係啊，之後仲有啲咩咧？冰島。冰島都好值得。一個完全冇污染嘅地方。所以冇辦法啦，下個禮拜2嗰8000萬係我啊，你哋唔使同我爭噶啦。嚇！我哋兩注中喎，一個係我。好，都夠使。我想講咧，每一次咧，即係有啲大額嘅六合彩咧，我個腦都會 FF。哇！我應該點使咧？好似真係唔使做。細個有冇諗住做太空員？冇，呢個真係冇。呢個係好少有，我真係。跟住我大個發覺香港其實冇乜可能做到。又唔好咁講，香港係要去出邊讀。係香港係有一個即係女性係成功去咗未上太空咯，但係佢去咗受訓。我就打消咗念頭。大家細個係想做咩？你係太空員。我細個係已經係諗住做老闆㗎啦。
即係細個係冇一個概念㗎嘛。冇即係你淨係會我想做老闆，但係唔知係咩嚟㗎嘛。但係至於我細個對於老闆嘅概念就係唔使做啦，有錢收啦，點人做嘢啦。其實而家都係咁諗。係。但係當大個就發覺其實做老細係首先係要賠錢啦，瘋狂做啦，冇得休息啦，試下先。好多人事關係嗰啲。即係最緊要係冇錢啦。哦，好似前一排睇嗰個唔知咩文章啦，就係講話咧，即係要有翻咁上一年紀咧，你先會明白點解啲人咧係會坐喺公園仔或者係企喺我哋依家咁樣望住，咁樣就可以過一段時間。就係因為平時太多嘢去煩惱啦，或者苦惱啦，即係喺呢啲時候咧，你先係可以去完全放空晒。個色好靚，呢個橙。即係雖然我唔識畫畫啦，但係其實我咧好想試下咧，就係上山寫啲生。我試過，我係一個藝術人嚟嘅。有冇作品啊？好似要揾咯。我而家啲嘢犧牲咗喺掃房咯，要攞翻啲顏色。嚇？攞唔翻㗎？因為我所有嘅 acrylic 啊，因為嗰陣時做咩咧 ？Red Day。跟住佢哋要油嘢定唔知畫嘢，跟住就攞晒我嗰啲顏色。應該都救唔翻㗎啦。係，我有好好咁樣將佢放翻喺一個袋度，但我未攞。個袋放唔放得好就係另一回事。係啦，唔係個袋我放好咗嘅，我自己有放。我記得咧嗰年咧，我唔記得邊年啊，要畫嘢咧，即係我打咗2箱噴漆翻嚟咧，之後最尾係翻唔到轉頭啊！去邊度畫㗎？咩喺邊度噴？唔記得咗啦，好似嗰陣時阿 Jackie 仲喺度嗰陣時嚟㗎。嚇！好似就係噴嗰個福奇。我唔記得咗啦。哈利波特奇。我唔記得哈利波特奇就係我哋個飲水機啊，即係飲水機，即係食物機。食物機。食物機。已經係好耐啦。都貴啊！我嗰啲係喺法國佬嗰度買翻嚟嘅，真係專業噴漆嚟嘅。點解要離遠咧？請問佢想對比啊？唔係啊，唔係啊，唔係。OK 啊！哇，好撚勁，都有水準啊！你唔好越行越遠先。佢有啲秘密啊！佢喺度揾，唔係啊！佢喺度揾緊啲可以見得人嘅。係啊，因為有啲咧，我唔係。有啲回憶啊！有啲同佢有啲關係咯。未必。嗰啲叫往日回首。喂，其實我畫花都好靚嘅，老實。呢個係以前嗰啲 account。你讀 art 㗎？唔係啊。興趣。好靚喎！有啲料到。睇下先。我畫嗰啲嘢都好撚奇怪。Felix 畫都好靚。Felix 又係素描派啊。好撚奇怪喎畫啲。唔係有幾 Q 啊？幾 Q。你畫畫派咯，我中意油顏色咯。就第一次聽。好小朋友。我中意油顏色喎。好啊，我呢部手機冇晒啦。你係咩？你噴漆係咪砌高達？我唔係，你係估唔到㗎。我係。graffiti 係啊，因為我中學係學 graffiti 啦，之後我大個咧係大個，好似好老細個爸爸教。即係我以前咧係，你哋有冇聽過水印啊？
用怪 fit 做水印。係咪6印嗰啲 kind of，主要就係、我係玩鞋嘅，之後我係 kind of 啦，之後咧係我係會即係用有盆水啦，咁喺上面用噴漆去做 layer 啦，之後係就染落去咁樣啦，之後但係事先咧，我會先再將對鞋去 decorate 一啲公仔啊，或者係仲睇到咩？浸咗佢仲睇到嘅咩？得㗎，你首先畫完你要畫嘅嘢啦，之後再用膠紙去黐住嗰啲位啦，之後剩低留白嘅位就係咁樣染落去做個背景咯。之後但係我揾唔翻，唔係即係我揾唔翻啲相，因為喺我舊手機度，但係我啲作品仲喺屋企度。同埋我係會，你可以翻嚟影低啊！啊可以啊！之後我仲會有啲衫咧，我係會喺即係用係畫咯喺件衫嗰度，衫嘅後邊，我都可以翻嚟影俾大家睇。下次有機會嘅，即係我係玩，即係我因為我真係好中意culture 嘢啊！之後所以我會去玩呢啲好有 culture 嘅嘢。嗰陣時係跟咗法國佬學。學校、中學。唔係我中學係跟個，即係跟個嗰啲頭唔知邊度嚟嘅 tutor，咁之後佢即係我想再學落去，之後佢就介紹我去有一個法國佬嚟香港，就係佢喺香港會教大家用會畫嗰啲噴嗰啲星空畫，噴咗啲星空畫。之後我就學咗一陣咯，之後就冇學啦，因為之後翻工就冇再學啦，都好可惜。我出去學翻添，好好玩㗎，即係佢係好，其實好多嘢佢唔係用畫畫嘅 concept 去諗咯，而係塑造咯，即係全部嘢咧係啊，你係要揾一啲你想要嘅形狀出嚟，之後去用嗰樣物品去擺喺上邊，之後再用噴漆去噴佢嘅形狀出嚟，之後再添加上去。所以其實佢唔係即係就咁畫一樣嘢咯，而係佢係用身邊嘅嘢去做一個塑造咯。好多好奇怪嘅嘢，我中意呢啲奇怪。好啦，我哋可以落翻去啦，因為我開始有啲凍。好啊。